講網友嗱，呢條片係 follow up 嘅。琴日嗰個47人判案之後，我係 follow up 下呢個國際傳媒啦、外國政府啦、特區政府啦，呢個係香港政府啦，發表咗咩聲明？呢個中國政府啦，咁就同埋講埋呢一個英國首相見呢一個習近平嗰陣時候，牽涉到香港人權嘅問題。嗱，琴日咧就係47人案，總共判咗245年半嚇。我話俾大家聽，2019年嘅暴動案咧係判咗幾千年嘅，啲人坐幾千年監。咁我琴日嗰條講完之後咧，就有好多人打電話，有幾個人打電話俾我，佢話喺作供督戴耀廷嗰陣時咧，趙家賢講嘅嘢咧係仲衰過區諾軒嘅。咁我真係唔知，我係靠我嘅印象講嘅啫。佢話趙家賢咧仲作多啲嘢出嚟督區諾軒嘅。咁 anyway 呢兩個人咧我都係否定嘅，呢兩個人我都係否定呢個嚇。好啦，好多國政要喺47人案判案發表聲明，包括咗英美歐澳洲同埋啲人權組織都強烈譴責。第一個出聲嘅，其實未判之前，彭定康已經出嚟講，呢個係對香港人嘅侮辱，亦都係對全球珍視權利同自由嘅人嘅侮辱。CNN 我先講咗傳媒先 ，More than 40 Hong Kong democracy leaders sentenced， 香港已經由一個自由感言轉變為中國專制政權嘅倒影，呢個就係其實就係學咗大陸嗰套啦。喺呢座擁有750萬人嘅城市入邊，異見人士唔係坐監就係唔敢出聲，或者被逼流亡。紐約時報話呢啲抗爭者對呢啲抗爭者同香港反對派先鋒嘅起訴，對呢座城市嘅民主希望造成咗毀滅性嘅打擊。華盛頓郵報本案對於非暴力罪行嘅嚴苛判刑，顯示香港司法制度已經成為5年前當局對民主抗爭運動鎮壓嘅延伸，只不過係一個政權嘅鎮壓嘅工具啫。香港司法已經冇晒個獨立性啦。當局堅持繼續迫害反對派領袖，認為呢啲領袖咧站在抗爭嘅最前線。美國駐港總領事強烈譴責呢啲人係和平參與基本法保障嘅正常政治活動，而被嚴厲起訴同監禁。歐盟判刑係對香港基本自由、民主參與同多元化前所未有嘅打擊，深切關注呢啲出於政治動機嘅起訴。歐盟特別關注未曾審之前長期羈押唔准保釋，呢個係唔獲得公平嘅審判。英國外交部政務次官魏善庭今次判刑清楚顯示，香港係用國安法嚟刑事化政治意見。澳洲外長黃英賢特別就澳洲公民吳正亨被判刑7年3個月發表聲明。原來吳正亨係澳洲人嚟嘅。香港已經就中國同當局持續用國安法，尤其是用於澳洲公民嘅情況，表達強烈反對。台灣總統府發言人郭雅慧呢個係對香港人民追求自由民主嘅嚴重侵犯。英國國會跨黨派香港小組作為議員，因為參加初選而被判入獄，係完全荒謬，而且冇辦法接受嘅。呢個美國國會及行政當局中國委員會，呢個係統籌國會同埋呢個政府嘅主席史密斯呼籲拜登政府應該制裁參與香港47人案嘅法官、警察同埋檢控官。人權觀察中國部主任黃松年參加選舉並試圖勝出，如今導致一項可能
判10年監禁嘅罪行，國際特赦中國事務主管。呢啲刑罰啊，即使表面上有緩解，但明顯係要懲罰反對者。林健話香港係法治社會啊，呢個係根據法律嘅。好啦，我哋睇下美國政府嘅正式嘅反應，呢個就係結果美國國務院20號凌晨發表聲明，呢個係佢話呢45個人咧係aggressively， 即係侵略性地被檢控。而家佢哋係面對緊改變佢哋生命 life-altering imprisonment， 就因為佢哋係和平地參與一啲政治活動。呢個咧，而呢啲政治活動呢一個選舉咧係基本法容許嘅。In response， 呢個 Department of State taking steps to impose new visa restriction， 將會對香港一啲官員作出呢個簽證限制。好啦，喺呢度我解答大家幾個問題。我見到有啲小粉紅喺度成日都留言，咁你唔好講下英國點樣拉人咁樣。首先你要明白到呢一次呢一個參與初選係全部係一個合法嘅途徑嚟嘅。你話佢哋陰謀去唔過個預算案，唔過呢個議員係有權唔過個預算案。議員係唔係淨係純粹因為嗰個預算案嚟到投否決票呢？從來都唔係，你可以有其他嘅考慮嘅，即係譬如反對黨喺外國就無論如何好多時都反對個預算案嘅啦。或者我又可以因為政府喺人權問題上某個問題，或者欺凌婦女啊，唔支持 LGBT 啊，我因此反對個預算案。所以反對預算案唔需要基於預算案本身，佢又可以基於其他嘅政治考慮。呢個全世界都係如此，並唔會構成罪行嘅。係佢呢度嘅解釋構成罪行嘅啫。進行初選選舉，如果得到多數否決預算案，作為一個 political bargaining， 同呢個特區同中國政府傾偈，咁樣構成顛覆政權呢，係非常之好笑嘅，非常之可笑，非常之荒謬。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有啲人話你又唔係睇下英國做一輪拉人？喂，英國嗰次拉人呢，係因為有人特登講啲錯誤嘅信息出嚟。嗰次殺人嗰個呢，就根本唔係回教徒，佢哋夾硬呢就作出嚟係回教徒，然後佢哋係煽動人哋去放火燒嗰啲難民居住嘅屋，呢個係幾危險。乜嘢叫煽動呢？煽動就係你直接鼓勵嗰啲人喺短期內有計劃地進行一啲暴力嘅行動，同呢個性質咧係完全唔同嘅，完全唔同嘅。好啦，第三就係我要答嗰啲法官係唔係有啲驚唔驚咧？我已經講得好詳細，但係啲人咧永遠特登咧，佢根本有啲人聽都唔聽。我就話年紀大嗰啲法官咧就比較冇咁驚，但如果一制裁法官同檢控官咧，後生嗰啲咧就一定驚。Anyway 咧，我睇呢個判案咧，其實嗰啲法官啊，嗰3個法官，因為佢哋係有授意要判咁重，佢哋知道呢個北京同埋香港政府 expect 佢哋判幾重，佢哋就喺個框架下邊係盡量冇判咁重嘅，因此咧有啲人咧就好快可以出嚟，尤其是咧戴耀廷坐10年咧。其實呢一個咧，佢哋已經咧係表示佢哋心虛，盡量判輕啲。但因此特區政府係唔滿意嘅。呢個林健話任何人都唔可以打住民主旗幟從事違法活動而逃脫。呢個我都同你講嘅法律係乜嘢？中國外交部堅決反對個別西方國家干涉內政。鄧炳強話判刑
係已經反映咗罪行嘅嚴重性，顯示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須以嚴懲。局方就個別刑期詳細研究判詞之後，再考慮係咪作出上訴。嗱，呢句説話令我好驚，令我好驚喎！即係咧，佢哋對於個判刑有啲地方唔滿意，喺呢度咧落咗個伏筆。咁最容易係向邊個上訴邊單？戴耀廷，一定咧係呢個。我哋睇下開頭係首要呢幾個。嗱，首要呢幾個咧就係得一個戴耀廷啊，因為呢兩個咧就轉咗做控方證人督戴耀廷噶啦。呢個鐘錦麟咧就係墨落無悔嘅啫，其他嗰啲唔認罪嘅呢啲咁嘅坐7、8年，佢哋都覺得合理嘅啦。戴耀廷坐10年，佢哋唔順氣嘅，戴耀廷要坐10年，而且已經坐咗3年幾，戴耀廷即係坐多6年就出得嚟，戴耀廷60幾歲就出翻嚟，佢哋唔順氣，好可能上訴。即係呢個量刑啊，即係佢哋覺得佢哋覺得鬆嘅一個量刑嘅標準咧，10年以上至終身監禁。咁你而家用15年起，因為呢個自首唔係因為認罪減到10年，10年咧係 minimum 嚟嘅。我諗佢哋 expect 呢一個20年開始量刑啊，結果14年啊咁上下嘅嘢啦。你諗下啦，喺大陸任志強只係喺朋友圈寫一段嘢，話習近平係一個即係個暗示啫，佢冇真係寫嘅。一個冇着衫嘅小丑，仲好努力做皇帝18年。戴耀廷佢哋係唔會放過戴耀廷，亦都唔會放過黎智英。咁就黃之鋒咧就差唔多啦。黃之鋒最近好咗啲，對黃之鋒態度就係最擔心就係何俊仁呢個啲年紀大嘅人，有幾個人年紀好大，同埋黎智英年紀好大。黎智英77、78歲。英國首相施紀賢喺巴西舉行 G20 峰會，同習近平會晤。呢個係2018年啊，文翠珊啊，哇！原來咁多年，因為2019年之後，英中領導人冇辦法面對面，咁而家換咗工黨上嚟就可以見面。施紀賢當面提到英方關注人權、香港、台灣同香港同黎智英喺獄中健康惡化，中方官員突然間起身，踢英國媒體離開喎。中方官員喺施紀賢仲講緊嘢嗰陣時，強行驅離記者。施紀賢嘅隨行人員意圖阻止，但不過呢個真係冇禮貌到不得了，Bloomberg 話呢種尷尬事件突顯施紀賢喺尋求中英關係解凍所面臨嘅挑戰。新華社報導梗係唔會提啦，即係你趕記者出去咪仲大鑊？我真係唔明。黎智英及集團旗下3間公司被控違反港版國安法，串謀勾結外國勢力及販布煽動刊物等3罪啦。即係咧，第一呢一個佢哋一定係用最嚴厲嘅。即係黎智英，我更加擔心佢哋係判到接近無期徒刑。黎智英77歲，如果坐20年呢，就坐到97歲；坐15年呢，都坐到92歲。好在呢，佢就信天主教，個心境呢就幾好，虔誠，覺得係上帝俾佢嘅試探。佢哋其實係一定要殺黎智英，即係呢個 Donald Trump 話會救黎智英，救唔救到呢？冇得救。黎智英係北京要嚟證實香港2014、2019係因為美國勢力介入、外國勢力介入，所以香港動亂，唔係香港人唔中意共產黨。而要證明呢樣嘢呢，就要判黎智英有罪。如果唔係呢，就一切嘢都解釋唔到。
外國勢力就透過黎智英去俾錢香港人同埋煽動香港人，所以要咁香港嘅安全問題、國家安全問題出現好嚴重，所以要用咁嚴厲嘅方法，成個 logic 就係咁。案件11月20號喺高等法院續審第93日啦，已經表證成立啦。而家咧就去自辯啦。3個國安法官李運騰、杜麗冰、李素蘭，黎智英否認，黎智英唔認，大鑊啊！真係15年，即係一定重過戴耀廷。如果15年，黎智英已經90幾歲，好多個市民通宵等候席位，希望為黎智英打氣啊！預計黎智英今日出嚟自辯，起碼審多1個月，即係幾個年紀大嘅，我哋最擔心啦，當然就係黎智英啦，呢個就係然後就係何俊仁啦，咁然後就係呢一個長毛啦，呢個好嘛？呢段講到呢度。